大平層大家睇得到啦，山海關嘅大平層睇過嘛？仲要係全線公景嘅，走跟住我腳步一齊睇一睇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套來水位嘅山海關嘅4加1房啊！哇，10米嘅超闊陽台，景觀房啊！呢度真係呢啲先叫做景觀房，係嘛？跟住入嚟咧就睇一睇我哋嘅客廳啦。客廳大家可以見到啦，4.7米嘅開間，中心有10米，哇，40幾個方嘅大客廳。嗱，入門喺呢一邊，跟住入到嚟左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前面有一隻生活陽台，大家可以睇下嘅。無論喺邊隻角度睇，呢個光景就相當優異嘅，風景如畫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呢一邊咧，左邊就係我哋嘅第一個衞生間啦，呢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，係嘛？跟住又睇睇我哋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咧比較安靜啲，比較適合做小朋友啊同埋長輩嘅房間。呢邊咧係我哋第三間房，第三間房都係夠晒闊嘅，大概都有差唔多20個方左右噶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邊咧同樣可以睇見風景嘅，係嘛？門側係冇遮擋嘅，前面係我哋嘅山水華庭。咁主人房呢邊相當夠闊啦，咁仲多咗呢隻加1嘅房間。有需要可以打埋開佢做主人房嘅房又得，或者喺呢邊開隻門口，係嘛，就可以改成5房啦，睇你自己嘅需求。主人房嘅衞生間都係超闊嘅，或者咧頭先我就諗咗下，喺呢度啊呢隻位置為到佢封咗起身佢，就可以再將呢邊打晒開佢，主人房就夠晒闊啦，相當闊。咁而家我哋呢套房咧大概186個方，4加1房嘅戶型，全線公景，老友價8380，總數都係為到150幾個。咁想睇嘅記得揾彭經理。記得關注哦。